梁國雄議員。主席，即係我哋今日喺度討論呢個大嶼山嘅發展。咁我哋嘅特首咧就已經去咗廣東嗰度，就傾緊即係點樣搞粵港嘅合作咁樣樣。其實你睇翻呢個大嶼山嘅發展，或者係玫瑰園工程嘅發展，你就知道呢個係即係呢啲咁嘅規劃嘅發展咧，係同呢一個政治有關，亦都同經濟有關。咁我已經喺度講過好多次啦，即係本會又講經濟嘅時候咧，通常就係講。即係我哋點樣樣咧，係令到我哋嘅國民嘅總產值咧係提高。但係經濟學嘅意義就唔係淨係話點樣整大個餅，而係個餅咧係點樣分配。我讀一讀大話精689嘅即係梁振英啦嚇嗰個施政報告，佢講點樣發展大嶼山咧？它是由於珠江三角洲西岸、前海、南沙、橫琴等地區高速發展，加上港珠澳大橋及其他基建，香港的西北方將是發展重點，大嶼山特別是東涌佔地理優勢，有利物流、旅遊等產業發展，更有利居民當區就業。我們現正進行東涌新市鎮擴展研究，探討將東涌擴展成為一個更具規模、更全面的新市鎮的潛力。我們亦會繼續積極探討大嶼山及新界西沿交通幹線地帶的發展潛力。即是講完等於沒有講。我真的不知道今天我們在慷慨陳詞的議員支持這個特首什麼。他講嚟講去就話：喂，上面發展啦，我哋就有機會發展啦，所以我哋咧，尤其是呢個東涌咧，已經發展咗啦。咁我哋咧就利用呢個機遇。主席，佢又冇講過一個我哋開埠以嚟最宏偉、使得最多錢嘅機場第三條跑道嘅工程，亦都冇講到咧呢個。將來呢一個港珠澳大橋通車之後咧，估計嘅嘢點解唔敢講咧？或者點解係唔能夠根據佢哋嘅講法去做一個規劃咧？即係佢哋去推算嘅數據，即係等於話當年鄭宇華坐喺度信誓旦旦話高鐵起咗之後咧，我哋會帶嚟幾多嘅就業機會啊？咁我問佢哋係咪實數嚟㗎？原來係陳文雄去推論嘅。即係理工一個學店嘅總監去推論出嚟嘅，咁我陳文雄，我識佢，佢做生意噶嘛，咁樣。嗱，我就反對呢個港珠澳大橋嘅興建，尤其是係反對咧，我哋俾多過一半嘅建築費。而家唔係都提啦，已經。我所想講嘅就係話，呢個規劃係點嚟？我哋而家所謂講嘅規劃係點嚟咧？就係、是、大陸規劃佢哋自己嘅呢一個廣東省嘅發展，一小時生活圈要起呢個高鐵，要點點點點。我哋跟住人哋嘅規劃去規劃我哋自己啊嘛，呢個係關鍵所在啊嘛，係咪？呢個先至係我哋而家要研究嘅問題啊嘛。舉一個例，橫琴同埋前海到底係點嘅？我哋唔知道。我哋就事先咧就起定一個港珠澳大橋咧，去迎接呢一樣嘢。南沙就唔使講啦，阿主席，霍英東都話佢一個南沙嘅市委書記都玩到佢殘嘅，要去告御狀嘅。嗱，我哋喺度睇呢個機場使咁多錢，第三條跑道係咪必須嘅咧？呢個問題都未解決嘅，而家我哋就霸王硬上弓。因為我哋機場嘅兩個主要嘅貨運大樓嘅預估，即係我哋推算嘅貨運量咧，係不達標。而家咧，由於呢兩個大樓不達標咧，嗰兩條跑道咧就冇咁大壓力。我哋預計呢一個機鐵會因為機場嘅載客量越多，而嗰個機鐵咧嘅客運量越多，又是錯的。
我只可以咁講啊，就係話呢啲所有嘅假設，我哋預先喺香港人嘅血汗裏面去做嘅基建，而家翻唔到轉頭啦。我哋嘅同事就話：既然間做咗啦，繼續搞啦咁樣。喂，阿哥，你今日喺度咬牙切齒講嘅東涌就係咁做出嚟噶嘛？係咪啊？任何一個知道呢個城市規劃嘅人都知道，而家唔可以唔可以就咁整個城市，要整個衛星城市嘛。咁你哋正話喺度講嘅一應俱全，即係老毛講嘅小而全嘅城市，依於湖底啦。你有冇咁樣諗過嘅咧？你哋嘅講法就係滴漏效應，就係既然間大陸嘥咁多錢，我哋又嘥咁多錢，嘥咗咁多錢之後形成嘅經濟規模嘅滴漏效應去救人。喂，阿哥，我真係未聽過。我問你一個好簡單問題，陳恆斌，咁你嗰個東涌如果就業不足咁點先？將來都係你又唔贊成喺呢啲咁嘅揾我哋笨嘅基建底下發財嘅大富翁，係要俾呢一個累進嘅利得税攞翻啲錢翻嚟救人，咁點搞啊？哥，就每一次都係大陸同埋我哋嘅大財閥去揾我哋笨做曬啲基建去發咗財之後，窮人繼續窮。所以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只不過係另一個嘅大白象。我哋出現過嘅屯門呢、這個天水圍同埋呢個東涌咧，係唔會因為我哋同事嘅美妙嘅幻想咧而係得到實現嘅。不過今日即係實際上咧係冇乜時間講，我就一立此全照，我係絕對反對呢一個第三條跑道同埋而家梁振英講嘅所謂規劃嘅。